Welcome to the listening practice. The audio will play twice. First, we will play it without subtitles. Then we will provide subtitles during the second time we play it. If you need the English translation of the story, please check out the description box below. 農曆新年就到啦，所以我哋今日介紹下呢個節日。喺香港，農曆新年係一年入面其中一個最熱鬧、最重要嘅節日。新年指嘅係新嘅一年，咁咩係農曆呢？農係農民或者農業，曆係日曆。以前嘅人主要靠耕田生活，佢哋會觀察月亮嘅變化同埋太陽嘅位置嚟決定幾時種嘢，幾時收割。呢種根據月亮週期計日子嘅方法就係農曆。農曆新年即係用農民曆計新一年嘅開始。農曆新年每年嘅日子都唔同，通常喺西曆嘅1月尾到2月中。除咗香港之外，好多亞洲國家都會過呢個節日，例如韓國、越南、新加坡同馬來西亞。而家世界各地有華人嘅地方，好似倫敦、紐約、多倫多嘅唐人街都有大型嘅慶祝活動。農曆新年唔係正日先開始過㗎，新年前就已經要做好多準備活動㗎啦。喺香港，我哋有一個習俗叫年28洗邋遢。洗邋遢即係大掃除。我哋覺得要喺新年前將屋企徹底洗乾淨，咁樣先可以將舊年嘅衰氣洗走，迎接新一年嘅好運。所以大家會喺呢日執屋、抹窗、掃地等等。但係要記住，年初一係唔可以掃地㗎，因為會將啲好運掃走晒。過年前幾日，香港好多地方都有年宵市場。我哋會將行年宵市場呢個活動叫行年宵，或者行花市。花市入面有好多花賣，每一種花都有特別嘅意思。例如，年桔代表大吉大利，桃花代表會有桃花運，即係會識到新朋友或者另一半。富貴竹代表富貴，賺到錢。就算你唔買嘢，去花市逼下人，感受下嗰種熱鬧嘅氣氛，都係香港新年嘅特色。
新年前嘅最後一晚係年30晚，喺呢日，大家會同屋企人聚埋一齊，食一餐豐富嘅晚飯。呢餐就叫做團年飯。香港人食飯好講意頭，即係嘢食嘅名要好聽吉利。例如魚代表年年有餘，即係每年都有錢剩；生菜代表生財，即係賺到好多錢。年30晚過咗12點就係新一年，第一日叫年初一，第二日叫年初二，如此類推。到咗年初一，小朋友同未結婚嘅成年人就可以向結咗婚嘅長輩逗利是。利是即係用利是封裝住嘅錢。咁結咗婚嘅人會唔會有機會逗利是呢？結咗婚嘅人都可以逗利是嘅。好多公司嘅老闆或者上司都會喺新年後返工嘅第一日派利是畀下屬。如果你喺新年嘅時候收到利是，記得要向派利是嘅人講一啲祝福嘅說話，例如恭喜發財、身體健康。記得攞利是嘅時候要用2隻手接，咁樣先至有禮貌㗎。利是一般派到年15，所以過咗年15，大家拆咗利是，農曆新年就正式完結啦。呢度提早祝大家新年快樂，心想事成。農曆新年就到啦，所以我哋今日介紹下呢個節日。喺香港，農曆新年係一年入面其中一個最熱鬧、最重要嘅節日。新年指嘅係新嘅一年。咁咩係農曆呢？農係農民或者農業，曆係日曆。以前嘅人主要靠耕田生活，佢哋會觀察月亮嘅變化同埋太陽嘅位置嚟決定幾時種嘢，幾時收割。呢種根據月亮週期計日子嘅方法就係農曆。農曆新年即係用農民曆計新一年嘅開始。農曆新年每年嘅日子都唔同，通常喺西曆嘅1月尾到2月中。除咗香港之外，好多亞洲國家都會過呢個節日，例如韓國、越南、新加坡同馬來西亞。而家世界各地有華人嘅地方，好似倫敦、紐約、
多倫多嘅唐人街都有大型嘅慶祝活動。農曆新年唔係正日先開始過㗎，新年前就已經要做好多準備活動㗎喇。喺香港，我哋有一個習俗叫年28洗邋遢。洗邋遢即係大掃除。我哋覺得要喺新年前將屋企徹底洗乾淨，咁樣先可以將舊年嘅衰氣洗走，迎接新一年嘅好運。所以大家會喺呢日執屋、抹窗、掃地等等。但係要記住，年初一係唔可以掃地㗎，因為會將啲好運掃走晒。過年前幾日，香港好多地方都有年宵市場。我哋會將行年宵市場呢個活動叫行年宵，或者行花市。花市入面有好多花賣，每一種花都有特別嘅意思。例如，年桔代表大吉大利，桃花代表會有桃花運，即係會識到新朋友或者另一半。富貴竹代表富貴，賺到錢。就算你唔買嘢，去花市逼下人，感受下嗰種熱鬧嘅氣氛，都係香港新年嘅特色。新年前嘅最後一晚係年30晚，喺呢日，大家會同屋企人聚埋一齊，食一餐豐富嘅晚飯。呢餐就叫做團年飯。香港人食飯好講意頭，即係嘢食嘅名要好聽、吉利。例如，魚代表年年有餘，即係每年都有錢剩。生菜代表生財，即係賺到好多錢。年30晚過咗12點就係新一年，第一日叫年初一，第二日叫年初二，如此類推。到咗年初一，小朋友同未結婚嘅成年人就可以向結咗婚嘅長輩逗利是。利是即係用利是封裝住嘅錢。咁結咗婚嘅人會唔會有機會逗利是呢？結咗婚嘅人都可以逗利是嘅。好多公司嘅老闆或者上司都會喺新年後返工嘅第一日派利是俾下屬。如果你喺新年嘅時候收到利是，記得要向派利是嘅人講一啲祝福嘅說話，例如恭喜發財、身體健康。記得攞利是嘅時候要用2隻手接，咁樣先至有禮貌㗎。利是一般派到年15，所以過咗年15，大家拆咗利是，農曆新年就正式完結啦。
呢度提早祝大家新年快樂，心想事成。